歡迎各位老友光臨風水齋。我哋坐定定，飲啖茶，食個包，聽風雷同你講古仔。第209章收官。嗱，聽到我咁嗌住啦，周海都停住咗腳步啦。我就問周家主，我之前聽講你哋周家幾代人都係做棺材噶係嘛？咁諗落，你哋喺做棺材上邊嘅造詣，應該已經達到咗一個係好高嘅水準啦，係嘛？佢一聽到我咁講，周海馬上係有少少得戚啦，跟住躬身就講：嘿嘿，大掌櫃啊，嗱，其他嘢我就唔敢保證啊，但係喺玉京城方圓百里，真係冇人嘅手藝又比我哋更加高噶噃。我哋嘅祖上係同皇帝做過棺材噶。好，咁就得啦。嗱，我手上有口棺材噃，周家主可唔可以幫我修復一下呢？喂，嗱，周海就本來好鬼自信啊，佢就想一口應承噶噃，只不過啱啱啊講到出口啫。佢身邊嘅一個老人家就喺個耳仔邊啊吟咗兩句，哇！瞬間周海就冇把握啦，細細聲咁啊問：大掌櫃啊，唔知道你要我修復嘅嗰口棺材係點樣嘅呢？只不過我一定會竭盡全力去修復嘅。嗱，啱先周家嗰個長老同周海就提咗個醒啦，話俾佢知啊，我手上嘅棺材絕對就非同小可啦，肯定係有好大嘅難度，所以啱先周海就冇咁自信啦。我就笑笑口咁啊講：唔使咁緊張嘅，我相信以你哋嘅能力，絕對可以修復啊。好啦，我帶你哋去望望。嗱，周海今次都係第一次嚟到風水齋嘅後院啫，見到後院嘅佈置啊，佢就馬上係驚嘆連連啦，真心實意咁啊讚不絕口啊！我指住嗰口雷擊木整嘅棺材就講：周家主，就係呢口棺材啦。嗱，呢口棺材呢，就係當年啊南海居士為咗鎮壓秦玉仙啊整噶嘛。秦玉仙喺呢個棺材裏邊一瞓就好幾百年啦。咁我就認為呢口棺材絕對係件寶貝啊，所以就留咗落嚟。而咁多年佢就受到咗一啲損傷，修復一下呢，應該係可以恢復到當年咁嘅樣噶。周海伸手喺棺材上邊就摸咗兩嘢，跟住就即刻攞出咗一啲特殊嘅器物出嚟，仔細咁啊打量住呢副棺材啦。最尾佢同身後嗰幾個長老啊，吱吱斟斟咁啊討論咗一番，最尾就好吃驚咁啊對住我講：大掌櫃啊，呢口竟然係一口雷擊木做嘅棺材，實在太難得啦，好珍貴啊！呢個簡直就係棺材界裏邊嘅貴寶啊，係無價之寶喎。講到最尾啊，佢成身都喺度震，見到寶貝啊，梗係興奮啦。佢身後嗰幾個長老啊，亦都係激動到不得了。而聽到佢話棺材界呢個詞嗰陣，我就有啲忍唔住笑啦。我咳咗一聲就講：周家主啊，我好似聽人講，你哋整棺材嘅有一個門派叫做棺材門啊，係嘛？咁你哋周家係咪亦都係屬於棺材門嘅一份子呢？一聽到棺材門三個字，周海啊真係一面怒容啦。佢馬上就講：大掌櫃，以前我哋確實係棺材門嘅一份子，但係依家唔係啦。見到佢咁嘅表情，我就唔使多問啦。嗱，呢啲唔關我嘅事呢，我就冇必要知啦。周家主啊，呢個的確係一口雷擊木棺材啊，喺地底就埋咗幾百年噶啦。咁你睇下，你哋整唔整得翻？可以。周海嘅回答呢，似乎就好確定，但係亦都好似係有啲疑慮噃。最終佢都係噏咗話可以啦。
周海跟住鄭重咁樣講：大掌櫃啊，我哋周家老祖仲留低咗9口棺材釘啊！嗱，仲有一壺同皇帝做官嗰陣時用嘅金漆，以及一啲千年嘅雷擊木。嗱，有咗呢啲嘢呢，呢口棺材，我諗我哋應該可以修復得到嘅。聽到佢咁講，我都有啲驚訝啊！周家老祖留低嘅棺材釘，仲有啊幫皇帝做棺材嘅金漆，哇，仲有啲千年雷擊木喺度噃，呢啲都係無價之寶。佢哋竟然捨得個攞出嚟幫我整棺材，實在係太難得啦。而我就唔想佔佢哋着數啊！準備就俾一定嘅報酬佢哋啦，只不過佢係俾周海就拒絕咗。佢好鬼真誠咁樣講：大掌櫃，你救咗我哋周家咁多人，係我哋周家嘅大恩人啊！我哋點可以收你啲報酬呢？真係講笑啊，搵第樣啊！更何況我哋喺有生之年可以見到一口咁樣嘅棺材，哇，絕對係我哋嘅福氣啦！可以幫你修復佢，亦都係我哋嘅榮耀啊！我哋開心都嚟唔切啦！我哋周家先祖留低嘅嗰啲嘢，其實亦都只係棺材嘅配件嚟嘅啫。所以大掌櫃，你千祈唔使同我哋客氣啊！咁就有勞周家主啦。講完，我就叫周海佢哋將呢副棺材就拉咗翻去啦。而修復呢口棺材，仲真係要佢哋啲專業人士至得。送走咗周海佢哋幾個，我就坐喺大廳嘅櫃台後邊啊。嗱，秦玉仙呢陣就沉睡緊啊，個櫃台呢係要人嚟守嘅。舒朝月同埋徐蓮，佢哋兩個都唔得，咁啊唯有我自己嚟啦。到咗晏晝，我就坐咗喺後院嗰度就眯下眼啦噃。舒朝月就行咗過嚟，細細聲咁啊講啦。主人，出面有一個，佢話佢嗌做公羊武極嘅人，佢話係為咗少年榜嘅嘢過嚟。哦，咁快就嚟？呢班人速度都幾快喎。於是我就嚟到咗客廳，一個後生仔就坐咗喺度用緊茶啦。見到我入嚟，佢即刻就企起身，笑笑口咁啊講：白家嘅大掌櫃，久仰久仰。果然係少年人傑呢。風水玄門啲人都知道公羊家你哋係最中意拍馬屁嘅啦。果然如此啊！我直頭講出嚟啦，久仰你個頭啊！真係當我傻仔咩？呢條友仔啊，都係我通知嚟嘅啫嘛。而呢個公羊武極，佢就並冇因為我嘅說話就唔好意思喎，繼續嘅好厚面皮咁咪笑住講啦。大掌櫃講嘢真係幽默。大掌櫃你年紀輕輕，咪住嗱，我搵你嚟呢，有正經嘢噶，吹水呢啲嘢就第日先啦。嘿，我一嘢就窒住咗佢。嗱，公羊家族喺風水玄門之中，一直都係中立嘅態度，人脈就好廣噶噃，從來都唔同人交惡。所以呢個少年榜呢，咪正正就係佢哋舉辦嘅咧。我攞出咗張紙就遞咗俾佢，就講啦：今次我哋白家參加少年榜角逐嘅就2個人，你將時間地點話俾我哋知就得啦。以往你哋白家都係1個人參加嘅啫噃，今年居然多咗1個人，呢個都係幾好奇啊！我諗嗰啲老友肯定係好想見識一下白家呢一代嘅風采啫。我聽到佢咁講，我啱啱想有事窒住佢噶啦，殊不知我都仲未開聲啫。嗰條咁嘅後生仔又繼續講：大掌櫃，今次少年榜嘅角逐時間係9月28號，地點就喺風水城啊。參賽人員需要提前1個星期入城。另外，每位參加人員嘅報名費係1000萬。咩話？1000萬？你哋唔可以搶？嘿嘿，大掌櫃，而家物價上漲啊，而且我哋公羊家為咗舉辦今次嘅盛會，亦都使咗唔少錢，還望體諒啊！
其實呢件事根本就賺唔到錢嘅，我哋收翻一啲費用唔過分啦。其實都係為咗俾你哋風水玄門呢啲天之驕子更加好嘅服務嘅啫。得啦得啦，算啦，明搶嗰仲講得咁鬼有正義感，算啦。好啦，於是我就交咗2000萬嘅報名費，嗰個公羊極武啊，俾咗我2個牌仔吧，岌咗下頭，轉身就走啦。嗱，少年榜角逐嘅開始倒計時啦，仲有51日。第210章，制定計劃。好啦，嗱，仲剩低51日就要展開呢個少年榜嘅角逐啦噃，我就要利用呢段時間將我嘅道行突破到法師，而書朝月亦都要進入到玄境至得，只有咁啊，我哋嘅計劃先至有可能實現。而好快我就制定出咗一套訓練嘅計劃大綱啦。我將個訓練大綱就俾咗書朝月，跟住就講：朝月啊，喺最尾嘅呢個唔到2個月嘅時間裏邊呢，我哋要喺極限之中突破，唯有咁先至可以喺少年榜上邊留低我哋嘅大名嘛。主人，朝月定當竭盡所能，不成功便成仁。嗱，喺最尾嘅呢段時間裏邊呢，你就唔單止要練刀啊，你嘅雷霆戰術亦都要一齊練，將最基礎嘅動作練到極致，咁最尾你嘅整體實力先至可以發揮到極致，知唔知啊？書朝月就目光好堅定，嗱，佢就係一個好自律嘅人，呢啲事呢，我淨係需要提一嘢啊，佢根本就唔使監督。咁啊，交代完之後呢，我就叫佢去閉關啦。而接落嚟嘅時間，佢只需要將實力提升上去就可以啦吓，其他嘢就唔使我擔心噶。但係書朝月嘅實力係可以通過極限訓練嚟提升啊，而我呢，想要突破就冇咁簡單啊嘛。我係需要一定嘅元法至得。從道士到法師係一個好高嘅門檻嚟啊，係修道之路上邊嘅一個攔路虎。我坐喺櫃台後邊啊，沉思咗好一陣啦。最尾我就攞出部手機，打咗個電話俾人，我就要人啊幫我送一批玉石過嚟。嗱，如今呢個時代呢，玉石之中所蘊含嘅靈性啊，係其他嘢就唔可以代替嘅，係布置大型風水陣法嘅不二之選。書朝月就閉關修行啦，而我都要布置一啲風水法陣嚟輔助，加速佢嘅提升至得。咁之前嗰啲玉石呢，都係趙清咸就幫我揾噶嘛。家陣趙清咸啊去咗執行捉妖師嘅秘密任務，短時間之內都翻唔到嚟噶啦。我就要另外揾人啊幫我送批過嚟喎。嗱，諗咗好一陣，我就打通咗賈新之嘅電話。咁佢條友啊，除咗收藏之外，自己亦都做啲玉石生意嘅。佢手上係應該有貨。而此時此刻嘅賈新之就正喺會議室裏邊，同一個人就喺度傾談緊合作嘅事。嗱，一個打扮時尚嘅女強人呢，少少口咁啊講啦。好，賈總，呢件事就咁樣定。我使3億將你手頭上嗰啲玉石冚唪唥買晒，而家訂就俾6成，貨到咗之後，剩低嘅款項一次性俾晒。賈新之聽到啊，梗係哈哈大笑啦，跟住佢大手一揮，喺張合同上邊就簽上咗自己個大名，跟住就講：李秘書，先祝賀我哋今次合作愉快啊！以後我哋合作嘅地方仲有好多嘅。嗰個李秘書亦都係一面笑容咁啊，將個合同啊收入個包裏邊啦，都仲冇唔記得啊向個賈新之就拋咗幾個媚眼。喂，嗱，就喺呢陣，賈新之個管家就急急腳咁啊跑入嚟啦噃，遞咗部手機啊俾佢。賈新之啊即刻有啲燶起塊面啦，阻住佢同靚女傾偈噃。只不過當佢見到手機上邊係邊個打電話嚟揾佢之後，即刻就換咗副笑面，咋咋冧啊接過部電話就講啦：大掌櫃啊，你今日打電話嚟係咪有啲乜嘢我可以為你效勞嘅呢？
咁嗱，你出聲就得噶啦。賈老闆，我最近需要一批質量幾好嘅玉石啊，點啊？你有冇貨咁先？有幾多我就要幾多啊？哎呀，梗係有啦，有，我個庫房裏邊啊堆到爆啊！咁就得啦。嗱，你馬上派人同我安排一批過嚟啊！放心啊，錢我就一分錢都唔會少你嘅。講完我就吸咗電話啦噃。而賈新之嗰邊吸咗條線之後呢，即刻就笑口噬噬咁啊，對住個李秘書就講啦，即係啱先嗰條靚女啦。李秘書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哋今次嘅生意做唔成啦。嗰批玉石俾我另外一個大客就預訂咗噶啦，我要送過去俾佢啊。賈總，凡事都講究一個先來後到。我哋兩個簽晒合同，打晒手模嘅。你如果係都要違約嘅話，你要俾違約金嘅。我嗱，嗰個靚女李秘書呢，聽到我即刻唔爽啦，有啲恐嚇咁嘅意思噃。賈新之聽到就冷笑咗一聲，就繼續講：乜嘢先係後到啊？反正呢單生意我哋就合作唔成噶啦。你可以將我點？我就唔在意嗰啲違約金嘅，只不過你翻去問下你背後嘅主子啊。如果真係叫我賠償違約金，咁以後我哋之間就永遠都冇生意做噶啦吧。好啦，你可以走啦，我依家要趕時間去出貨啊。賈新之嘅言外之意即係趕客啦。態度比之前就有好大嘅區別，就算嗰個李秘書啊再點樣支眉支眼勾引佢都冇用噶啦。而李秘書呢陣都仲係有啲唔死心嘅問：等下先，賈總，我想知道嗰位大客係邊個？竟然你可以為咗佢違約都制？呢個反正係一個大人物啦，具體係邊個你就唔需要理啦。管家。送客。講完，賈新之就開始忙起身啦，馬上就召集啲工人啊裝貨，親自啊將3大卡車嘅玉石啊送去玉京城。但係賈新之啲速度啊真係好快喎，第二日一早已經係將啲玉石啊送咗過嚟啦，仲親自啊過埋嚟添。一見到我啊，霎熟咁嘅樣就笑住講啦：大掌櫃，我冇阻你啲時間，冇耽誤你啲事啊嘛。冇，速度好快添，好啊，唔錯，夠效率。我岌咗下頭，望咗一眼啲玉石嘅成色，質量上乘嘛。但呢件事呢，佢就冇敷衍我了事啊，可以睇得出佢係好用心啊，幫我做嘢噶。今日得到咗我嘅肯定，賈新之啊，梗係啊，又是啊，笑到霎熟咁嘅樣啦。佢就好歡喜啊，馬上就安排啲人就喳喳臨啊卸貨啦。跟住我就講：賈老闆。嗱，數還數就路還路啊！開個價嚟啊，轉頭我就打啲錢過去俾你。哎呀，大掌櫃，呢啲嘢就唔值幾多錢嘅啫。你記得住我啊，已經係我嘅福氣啦。乜我仲點好意思問你攞錢啊？喂，你覺得我白客係啲咁貪小便宜嘅人咩？開個價啦，唔好講咁多。呢批玉石大概就3000萬嘅啫。嗯？喂，咁即係唔當我自己有咋噃？我講咗，我唔會佔你着數嘅。如果你仲咁唔老實，以後我就唔同你合作噶啦。喂，千祈唔好啊，大掌櫃。嗱，咁啦，我就收翻一個成本價啦，1億2千萬。好啦，嗱，賈新之就終於老實說話講咗出嚟啦，成本價就係1億2千萬。咁佢之前同嗰個李秘書傾嘅呢係3億啊，條友都唔知賺幾多啊。聽到我都岌咗下頭，好快就將錢就打咗過去啦。跟住我就講：賈老闆，睇在你咁配合嘅份上，我亦都送份禮物俾你啦。你去揀一個玉石，我幫你做一道護身符。
哇！個個假新之聽到啊，即刻興奮到啊，成身一震，馬上雙手合十啊，對我鞠躬啊致謝啦。是因喺佢哋個圈子裏邊啊，有高人幫佢哋做護身符呢，係個天價嚟噶喎，屬於有錢都買唔到嘅嗰種寶貝啊。而我應承幫佢做一道護身符，呢個就大大出乎咗佢嘅意料。唔使一陣，假新之就揀好咗一嚿石料啦。我就快速揮刀，唔使一陣就將一嚿護身符啊做好咗，再用法咒就加持咗一番之後，最尾就用一條紅繩啊穿咗起身，遞咗俾佢就話啦：好啦，搞掂，記住啊，你要貼身攜帶啊，可以保佑你平安，幫你抵消災難。我送出去嘅嘢唔中意人哋轉手送俾人噶嘛，你明噶啦。假新之聽到啊，即刻拍爛個心口啊，向我保證啦，佢絕對就唔會啊送俾人哋咁樣嘅寶貝，傻仔啊先至會送人嘅啫。今日得到咗我一塊玉石護身符之後，佢個心已經係落定咗主意噶啦，以後係絕對要全心全意啊幫我做嘢。佢都好清楚啊，搭上我呢條線對佢嚟講只會有益無害嘅啫。跟住嗰條友就企喺我身邊，係咁啊拍馬屁就拍咗一輪啦嘛。聽到我雞皮都起晒，聽到我唔耐煩，我就話啦：好啦好啦，賈老闆啊，呢啲說話唔使講啦。今日我心情都幾靚啊，咁我亦都同你講多兩句。聽完我哋就散水噶啦喎，我仲有嘢要做。嘿，大掌櫃，你請講啦，我一定洗耳恭聽啊。之後我啲目光就落咗喺假新之塊面上邊啦，我審視咗幾秒。過咗幾個呼吸之後，我先至問賈老闆：如果我冇睇錯，你仲未有子嗣係嘛？第211章賜藥。聽到我咁問，假新之先係窒咗一窒。跟住就一面頹廢咁啊，耷低咗個頭啦，好悲傷落寞咁嘅樣嘛。但佢確實係冇子嗣啊。雖然家陣嘅醫學手段係好先進啊，但係佢都仲係未有自己嘅親生細路，各種辦法都試過噶啦。咁啊，雖然佢嘅各種資產加起身啊，足足係有成百億，只不過咁啊點呢？連個親生仔都冇，淨係得個養仔啫。呢個對佢嚟講，確實係好悲哀啊！失落咗一陣之後，佢一直就岳高個頭，好鬼激動咁望住我，語無倫次咁啊講啦：大掌櫃，你係咪有辦法可以令到我有子嗣啊？嗱，都仲未等我開聲啫，佢撲一聲啊，直接就跪咗喺我面前啊嘛，叩咗3個響頭之後，喊咁口咁啊講：大掌櫃，只要你可以令我有後代，無論咩代價，我都願意付出嘅。求下大掌櫃，你幫下我啊！唔使咁嘅，起身先講。嗱，我話佢冇子嗣，就唔係我周圍打聽嗰啲八卦消息噶，而係就憑我對眼就睇出嚟嘅。從佢嘅面相上邊嚟睇，佢命中啊注定係冇後代噶噃。只不過命運係可以變嘅。只要肯付出，都仲係有得變噶。我就問啦，呢件事我係可以幫你，只不過你要散緊一半嘅家產嘛，你制唔制先？我願意，我願意將我一半嘅家產全部都俾晒大掌櫃。咁又唔使嗱，我都唔係爭錢使嘅人，我要你啲錢做咩啫？你一半嘅家產就捐俾嗰啲有需要嘅人啦，亦都算係幫你聚翻啲福氣。大掌櫃，我記住啦，我乜都聽晒你啊！假新之就係咁岌頭啦，為咗可以有後代嚟延續香火啊，一半家產係點啊？就算得翻一半家產都好，佢一樣可以幾代人啊衣食無憂啊！於是我就嗌到徐連過嚟。對住佢笑笑口咁啊講啦，徐連，賈先生身上有頑疾，你同佢開一劑藥啊，
等佢明年可以生個肥仔出嚟啊！徐連聽到就岌咗下頭，佢屈指輕彈，幾粒綠豆大細嘅蠱蟲啊，捐咗入賈新之嘅身體裏邊啦。過咗一陣，嗰啲蠱蟲啊爬翻出嚟啦，捐入咗佢嘅袖籠裏邊。咁啊，過咗半個鐘頭之後，徐連就攞咗一包藥出嚟啦，跟住就講：嗱，請記得係煎服，1日3次，1個禮拜之後實行中噶啦，努力啲啊！明年有對雙胞胎，冇問題嘅。賈新之啊，震騰騰咁啊接過包藥，雙眼含淚咁啊對住個徐連啊行禮致謝啊，佢個樣都唔知幾感激。我就叮囑咗2句啦，賈老闆，嗱，老來得子就唔容易啊，記住啊，日後要積德行善，俾自己積多啲福報，積多啲功德，咁樣先至可以長長久久噶嘛。大掌櫃，我一定會嘅，我一定會嘅。嗰個賈新之抹咗下啲眼淚，係咁啊雞啄米咁岌頭啦。於是我就對住佢揮咗一手，示意佢係可以走啦。走嗰陣，賈新之啊仲特登啊細聲咁問：大掌櫃啊，我嗰個圈裏邊呢，有唔少好似我呢種情況嘅人嘅，我可唔可以將你推薦俾佢哋咁啊？嗱，呢啲嘢呢，唔單止要睇緣法，仲要睇我心情噶。我淨係幫啲有緣之人啊，以及嗰啲大善之人。咁啊，如果有符合情況嘅，你都可以推薦嘅。至於得唔得啦，第日再講啦。好啦，咁啊，賈新之啊走咗啦嘛。我臨走之前呢，佢仲親口啊錫咗我哋風水齋嘅大門一啖，個心都唔知幾感激。我見到係啲偷笑啊，只不過咁都唔怪佢，佢呢陣都唔知幾慶幸。嗱，如果佢冇做出嗰個寧願啊付違約金都要將玉石送過嚟嘅呢個主意呢，咁佢啊邊度會遇到啲咁嘅好事呢？所以唔同嘅選擇啊，肯定會有唔同嘅命運。望住賈新之離去嘅背影，我就笑咗起身啦。嗱，之所以願意幫佢一把，除咗係我心情靚之外，仲有就係我覺得其實佢呢個人呢都仲係有得救噶。幫佢呢個人，佢就可以去幫更加多嘅人。咁而事實證明，我今日嘅呢個決定啊，絕對係正確噶。日後嘅賈新之啊，確實係成為咗赫赫有名嘅大善人，散盡所有嘅家產去幫嗰啲有需要嘅人。嗱，呢個正係對人間大善薪火相傳、互相感染傳遞嘅結果啦。我就開始用賈新之送過嚟嘅嗰啲玉石喺書昭月個院裏邊啊佈置咗起身啦嘛，將所有嘅玉石都埋咗入地底，佈置咗一個風水法陣，夾硬啊將呢個書昭月嗰個院仔呢佈置成咗一個風水小福地。然而呢一種強行佈置嘅後天嘅風水小福地呢，係唔會有好長時間嘅作用嘅啫。呢個風水法陣最多都只能夠捱3個月，3個月呢啲玉石嘅靈性啊就會耗盡噶啦。只不過當然啦，3個月已經係足夠噶啦嘛，只需要令到書昭月突破到圓境，我已經就好滿足。咁風水法陣搞掂，個院仔啊，馬上就有一種生機盎然嘅感覺。人行入去之後啊，覺得零舍舒爽啊，有一種天地道法就融為一體嘅感覺。搞掂，我就拍咗下對手，悠哉悠哉咁啊行出咗個院仔啦。搞掂，效果都唔錯啊，總算係冇白辛苦一場。嗱，搞掂之後，我就覺得輕鬆咗唔少啦。嗱，對於修道嚟講，財、法、女、地呢4者就缺一不可噶噃。呢個風水齋就係我個地啊，冇咗呢個寶地，連落腳點都冇，如何安心修煉呢？而講到法啦，就係修煉之法，亦都好重要噶噃。不得修煉之法，如何修行啊？財更加就重要啦。嗱，參加少年榜嘅各族報名費要1000萬，買呢啲玉石呢成億幾噶喎。咁冇咗呢啲錢，根本就做唔到。而好彩我手上都仲有唔少存款啊。至於女，咁啊家陣我都仲未需要住，
但係到咗後邊，隨住境界嘅越深入，呢個就顯得好重要啦。冇見到秦玉仙教我嗰一套陰陽合歡術咩？好鬼奧秘噶喎。咁而書招縣呢邊布置妥當咗之後，我亦都要開始加緊我嘅練功啦。雖然我人就坐咗喺櫃台後邊啊，但我早就已經係神遊太虛啦。我喺度加速咁樣修煉緊風水法訣，我要搶時間修煉。嗱，嗰啲進入風水齋求助嘅人呢，我亦都開始揀擇咗起身啦嘛。件事唔係好大，唔係好急嘅嘢呢，我直頭推咗佢哋，叫佢哋去揾其他人啦。我淨係揀嗰啲好特殊嘅事件嚟做嘅啫。而阿爺傳落嚟嘅規矩，我一直都好守住噶。前嚟風水齋求助嘅人，無論係人鬼神妖都好啊，只要係正義嘅，我就會相助。咁如果係邪惡之輩呢，無論你俾幾多報酬，我都會拒之門外。而風水修道唔係淨係一味咁樣閉關修煉啊，咁樣係冇辦法精進噶，必須要有功德配合至得。行善呢，亦都有功德噶，就係咁簡單啦。咁眨眼就過咗半個月，呢一日我就坐咗喺櫃台後邊，亦都係神遊太虛咁樣修煉緊嘛。突然間就有條西裝友，條頸仲攬住一條大金鏈嘅人就行咗入嚟啦，係個中年人。話呢條友呢，一面嘅傲氣啊！佢行到啲櫃台前邊，粗粗魯魯咁就對我講啦：你就係風水齋嘅老細啊！我聽講你都幾有料噶嘛。嗱，我出10萬幫我搞掂一件事，如果我滿意啦，仲有重賞。話呢條咁嘅有啲語氣呢，我就好鬼討厭啦，梗係居高臨下咁嘅樣，而且佢嘅身上仲有一股惡氣喺度，絕對就唔係風水齋服務嘅對象啦。我連眼都冇擘，粒聲都唔出，根本就唔睬佢。10萬蚊就喺我面前啊扮闊佬，張學友嘅表情啦，吔屎啦你！嗱，嗰條友見我冇理佢喎，佢啊梗係唔爽啦，一掌就拍落個櫃台度啦，跟住就喝：喂，聾噶你，有生意都唔做啊！就喺呢個時候，我眼一擘，淨係講咗一個字啫：爛。